要3粒壽司，3粒小丸子啊。哦，呢個係飯係咪啊，妹？同埋咧3粒小丸子同埋3粒壽司。好，唔該晒。幾多錢啊？唔使錢，哦，唔使錢添。呢個呢？呢個有冇整嘢食俾我食啊？冇喎。咁我而家食住呢個先啦。唔該晒你，欣欣廚師。你食啊？